大家好啊！大家又 day 唔 day 我做緊乜嘢呢？水佬式廣東話呢條片呢，就回應翻上一條水佬式廣東話入邊第一個留言，佢有講過 day 唔 day 究竟係乜嘢嚟嘅呢？大家嚟到西貢呢，千祈唔好誤會喎。有人問你 day 唔 day 呢，佢唔係問你今日幾多號喎，唔係問你日子喎。咁 day 唔 day 呢，係你知唔知道咁解？即係譬如有人問你 day 唔 day 嗰間鋪頭喺邊度啊？即係等於而家我問你 day 唔 day 我做緊啲乜嘢呢？佢就會用到 day 唔 day 呢樣嘢啦。咁大家入到嚟西貢記住咯喎，有人問你 day 唔 day， 佢係問你知唔知咁解。大家又知唔知我今日去邊度呢？今日我要做嘢，要返工啦。我今日呢，就係帶啲遊客去環島遊。大家想入嚟西貢嘅人帶你去玩，咁你就記得留意我頻道，點讚收藏，方便你日後入嚟嘅時候揾到我。有咩想知，有咩想玩，記得喺下邊留言。